係一個美籍華人。 OK，咁咧佢美籍華人呢個朋友咧就其實係牧師嚟嘅。咁呢個歷史可以牧師玩牧師航空公司。係歡迎大家收睇咯，就商機導航 2.0 咯。喂 ，Hello， 大家好啊，多得張啦，同我大貓一齊今次講下呢個 channel， 分享啲又係啲咩嚟啊？其實商業多啲啊，我哋中意講多啲商業嗰啲，就講標多啲啊。我估大家上集講咗商業，今集講下啲標啦，好唔好啊？咁啊，其實我不嬲咧，呢個創造呢一個商標導航就唔係叫商標導航嚇，所以呢個 business talk 咧，呢係我嚟緊嘅想俾人即係睇到咧，了解到，然後我哋個主題咧，我哋多啲講商業嘅嘢嘅。係，咁我玩標嘅初衷都係啦 ，for investment 噶嘛，大家知啦。你玩 investment 係咪？咁啊呢個咧係對於嗰個我哋咁睇啦，呢個商標導航 2.0 咧嘅嚟緊嘅 business talk 咧，就係俾大家咧，我會邀請多啲一啲商界嘅朋友啦，有可能分享一啲佢嘅業務啦咁嘅嘢嘅。咁我主要係講呢啲嘅。如果其實咧老實講，分享一啲標嘅世界咧，就係我都會去。如果你有時睇翻我啲過去嗰啲節目咧，都會講下倒翻轉咧，問翻佢究竟佢生意啦、佢特色啦，同埋嗰個潛力啦啲嘢。咁我係中意咁樣去分享。係咯，我哋切入點係商業，就唔係話真係切入點係標。雖然啦，咁啊未必有咁多嘢睇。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咧就中意咧係用表達啦方式啦，係咪？咁啊，就算喺廚房啊煮緊餸都可以聽下嘛。呢個係我哋想玩嘅啫遊戲啫，係咪？啱，同意。咁啊好啦，跟住咧，今次我哋會講下咯喎。喂，嗱講大扎嘢先啦，先講下少少嘢就係嚟緊啦。我哋想咧喺呢個經濟上面啦嚇，標行業啦都即係有唔同嘅變化啦，睇到唔同嘅 brand 啦。咁啊好啦，你最中意邊幾隻 brand？我最中意一定係 follow the money，follow the crowd。Rolex 係啦。OK， 產量係嘛？第一，產量我黐線啦，100標幾萬隻啊嘛，但係又話一標難到嘛。全球第一。咁但係有啲朋友全球第一係嘛？咁啊真嘅喎，我都話 Rolex 可以都係當係 Bitcoin 咁去做生意嘅。True。咁啊曾經講過一集嘅，不過有機會你睇翻啲舊陣時嘅我哋啲啲劇集啦，好。係。咁我哋都強調一樣嘢啦，咁我哋咧就係講標㗎啦，純粹係自發性㗎啦。係啊，自己買完啲標咧就自己攞嚟講啦。係啦，所以啦，所以係啊，就可以冇 sponsor 啦。係，亦都係冇廣告費啦。冇廣告費喎。咁啊都係有多多支持啦。所以點解會分享subscribe 我哋嘅新 channel 咧玩下啦。咁啊自己有冇聽下咯？咁跟住就啱聽嘅，我哋繼續咯，係咪？同埋咧，如果可以俾嗰啲即係分享你哋嘅睇法嘅，可以咧留言。可以留言啦，係啦。係啊，俾Doctor 張啦，咁啊。咁啊，佢哋咧就anyway 咧，我哋自己睇法啲標嘅世界就係啲 brand 就走向嗰條路線啦。咁啊，通常你係講嚟講去都 Rolex 啊嘛 ，true 係咪？你講嚟講去都係會講 PP 啊、AP 嘅啦。咁冇計喎 ，winner takes all。咁啊 VC 啦，係啦。咁我初玩標嘅時候咧，都係真嘅喎。係。咁我真嘅時候咧，我就睇嗰陣時咧，就係唔係同我講呢隻大 brand 就嗰隻大 brand，頭嗰幾個大 brand 一定講晒㗎啦。跟住你同我講其他嘅 brand 嘅標咧，當然啦，有幾類人嘅。一類人咧就係買啲標咧，全部都係啲比較靚仔嘅標啦，比較要求質素高㗎啦。即係Michael嗰啲啦，係咪啊？所以咧，我哋個 range 好得意嘅喎。睇翻我個歷史咧，真嘅喎。佢歷史咧就一講一啲唔係好知名嘅 brand 嘅標咧嚇，即係 Michael brand 或者 indie brand 咧，冇乜人睇㗎，冇乜興趣㗎。啲 Laurent Perrier 咯，係啦，Laurent Perrier、PP、Laurent Perrier係啦，其實。我自己睇法，即係呢啲 brand 嘅標咧，又係靚嘢嚟嘅。咁我講完之後咧，就即係我曾經分享過嘛。咁我分享過之後，當然係請咗我去瑞士啦，請咗去瑞士去呢個 Watches and Wonders 啦，就睇標展啦，去睇廠啦，咁欣賞佢哋個手工啊工藝點樣。會嚟咁咪4月就出發咯喎。係啊，4月我又要漂洋過海又過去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嗰陣時佢又另外一間廠請我去啦嘛。不過今次應該冇咗杜拜嗰紮中東嘅酋長嘅喎，即係少咗啲3分1下。飛機啊，而家飛過去都唔知諗下點飛啊，繞過去歐洲嗰條路。咁樣咯，都要又驚烏克蘭又落，所以咪貴咯。又要去中東又上，哇！而家去英國都14個鐘喎。哇！飛機係長咗。油啊貴咗，係，但係國泰升喎股票，係咪好得意嘅？梗係升啦，股仔嚟噶嘛，股仔嚟。我最記得啦，佢上年無端端咧嗰個業務喺度講嘛，我哋以後都唔敢玩對沖噶啦，即係應該而家要捱貴油喎。其實聰明嘅對沖，你對沖得啱咧係冇問題嘅。
咁唔係，咁其實所謂對沖係咩啫？即係買合同啫嘛，即係你提早買定，跟住咧驚佢萬一貴嘅時候，跟住然之後咧，咁你咪一個平價咯。咁但係跌嗰時候，跟住你咪帳面有 loss 咯。咁呢個遊戲就即係我玩 option 啫，其實。唔係，你講翻呢個古仔你聽下。好多年前曾經有一隻飛機，一條航線叫做咩咧 ？Oasis， 有聽過？哦，冇聽過喎 ，Oasis 航線係咯，冇聽過咧。咁我講翻個古仔。咁我朋友咧入邊做 director。咩個航空公司啊？香港。咁當時咧，其實個背景咧就應該咁講嘅，係一個香港人，係一個美籍華人。OK。咁咧佢美籍華人呢個朋友咧就其實係牧師嚟嘅。咁呢個歷史可以查。牧師公司。咁個牧師咧就唔知點解啦嚇，有一個咁樣嘅好嘅志願咧，佢係諗一樣嘢，或者幫啦嚇，幫一啲唔同嘅人咧，就係嗰時喺嗰個咩咧好多移民啊嘛，去咗加拿大啊嘛，去咗英國啊嘛，喺美國啊嘛，即係嗰時喺97嘅時候啦。哦 OK。咁嗰個年代咧，佢哋咁啊就諗咗一樣嘢啦，計數喎。咁啊計數就咩咧？喂，點解飛機長途其實點解要收咁貴咧？你估真係有貴咗咩？你估真係嗰個飛機裏邊咧嗰個因為個航線唔多而所以先至貴咩？收嗰時唔平㗎。咁佢就諗緊一個咧就廉價航空。哦，就係想玩呢樣嘢。咁我哋計數。有 Virgin 未啊？嗰時有維珍啊，唔係嗰時係有維珍航空未啊？90年。推執咗啦，好似。係啊，而家係咯，就執咗係。咁佢嗰個嗰時咧佢就係嗰個牧師啦。係。咁佢就好有 heart 㗎啦。咁啊佢 heart 咁啊佢就。佢係訂咗5部飛機，哇！咁個飛機係其實二手嘅啫，都唔係新嘅。好貴啊，都幾激聲喎，真係。咁租嘅，咁佢嗰陣時咧就諗住計數，咁啊請咗好多啲航空界嘅啲嘅即係啲專家啦，係。咁啊就去咗咁啊參與呢個 project。咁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就佢將手上喺美國嗰時啲樓咧，就個樓價都唔錯嘅。OK。當時雷曼未爆之前㗎嘛。係啊係啊。咁唔錯咁嘅樓價嚇。咁啊樓價之後咧，嗰時個年代咧就係借咗好多錢，全部借晒錢。哇！all in 喎，all in，真係。咁啊抌咗落去飛機度。係。咁啊當然 detail 唔到咁多啦，咁啊盡量記得嘅記得講，好多年歷史啊。咁啊後來咧就係佢就計條數，最重要咧唔係個油貴嘅計數咧，就係停泊飛機係最貴嘅。OK。所以咧由頭到尾點對點呢兩邊咧係。成本最貴，停咁飛，跟住就維修，同埋做啲清潔嘅嗰啲費用嘅啫，啲上面成嘅啫，係咪？咁中間你喺上面飛嚟飛去咧，其實根本係最低成本嘅。OK，好啊。咁嗰時佢嘅理念咧就係整個飛機啊嘛，咁啊就飛，咁點知有一個意外啦，就開始樓價大冧，跟住佢又玩油嘅 hedging。哦，咁當佢對沖錯啦。OK，加埋咧油價即係升到嗰時有一段時間佢飆犀利。係，咁佢嘅樓價咧就開始跌得好犀利。哦，又俾人過孖展啦，過孖展，兩邊唔到岸，跟住就呢個 project 咧就其實就揾人收購嘅。係，嗰時咧就諗住賣盤嘅，咁啊賣盤咧就揾一個香港一個嘅富豪，係一個好出名嘅富豪，係都識嘅，但係唔可以開名啦。OK，跟住佢就揾佢救命，咁啊嗰個阿富豪咧大哥級咧就話就俾一個咩價佢咧？就超廉價，廉航啊嘛，所以廉價。咁超廉價到咧，跟住個牧師咧就真係唔抵頸，我寧願破產，我都唔益你。就係咁成間公司 collapse 曬啦。係，呢個有少少鬥氣嘅。咁其實就我當然嘅，我都諗緊，如果真係能夠即係可以 cover 到晒佢個窿咧，其實冇咩鬥氣值得啦。有時唔係為咗氣嘅，我都講翻呢個牧師係美國嘅，所以冇乜所謂講下。咁啊好啦，跟住之後咧，與此同時未。嗰個航空公司就冇。嗰時幾時嘅事啊？即係嗰時9。哇！嗰年份多諗下先，應該係喺前後07年前。雷曼我最記得係06到啦，係06、07到啦。OK。雷曼爆之前呢件事，咁啊咁啱就去到雷曼啦。咁啊雷曼又講咧就係又係古仔嚟嘅。雷曼當時咧，我個朋友喺美國，係咁都係我啲教會啲朋友嚟嘅。咁傳道人走喺美國就走翻嚟香港探我，探我之後同我傾偈。咁啊嗰個佢又問我話俾我聽，喂嗰時雷曼未爆㗎，我最記得係早2個月嘅，同佢喺度飲嘢，喺 office 樓下咁飲嘢，飲完之後飲一下咧，係佢就你香港咁歌舞升平嘅點解啊？哇！做咩事你哋咁興奮嘅香港人？嗰時股市升啊嘛，咁啊興奮之後，喂我美國爆咗㗎咯喎，車國唔對路㗎咯喎，因為咧只要有身份證都可以借錢㗎咯喎，嗰段時間，咁就算係下邊
即倒垃圾嘅人咧，有身份證都可以借幾百萬俾你去買樓嘅喎。係嗰時，咁嗰時咪癲咗咯。係啊。咁啲嘢咪出現咗啦。好似啱尾我睇完係咩咁啊？嗰時我睇緊1蚊股票我都冇掂過。係。咁啊，因為我通常都係收到風咧，都係小心啲噶嘛。OK，講真啦，而家呢個 moment 有少少似喎，因為點解咧？而家佢嗰個借錢就唔係啲窮人買啲樓啦，而家係一紮科技公司就係借錢嚟到買芯片，跟住又整咗個數據中心。嗯，係啦，我最記得嗰日咧9月15號嚇，跟住之後咧無端端新聞就話砰，因為9月嘅大日子，通常都係大日子，咁咧我又對9月特別興奮啲嘅啦嚇。係。咁嗰日咧就無端端話聽雷曼爆破，大家都未知死嘅。咁後來隔咗一段時間，哇唔掂啦，個個提心吊膽，就係咁嗰時嚟嘅。其實成件事咧係即係每一樣嘢咧，就係一個連鎖反應嚟嘅。係啊，咁啊呢個講翻以前呢個古仔啦，就係嗰時個即係航空界一個嘅即係經歷啦。其實好多嘢咧，我哋都值得參考嘅嚇。OK， 講完經濟，咁啊醫生係咁知道啦。呢個無端端就講下講到好遠咗，成日都係咁。所以講少啲經濟啦，咪而家啲人咧就係話，唔係啊嘛，你又唔講標啊，跟住走嚟窒我哋又話係唔係嘅？咁講下標咧，純粹都係興趣啦。好啦，咁啊講翻啦，話點解咧？咁我幾年前啦嚇，咁我就其實咧當咁多個 brand 你識噶嘛，我又識個 brand 啦。但係通常咧，我都係要識睇到啲咧 brand 我唔識嘅喎，唔識嗰啲叫 micro brand 啦。咁一個好有錢嘅家族，咁啊好有錢嘅家族咧就係山道士。咁啊山道士個基金，佢就收購咗一個 brand， 係我欣賞一個 brand。而阿 Charles 啊，查理斯王子咧都係中意呢個 brand 嘅。OK，因為你網上面都查到嘅，佢係帶呢個 brand 嘅。咁呢個 brand 咧亦都有一樣嘢嘅，咁啊有一個我可以講嘅就係呢個亦都係幾年前發生嘅事，一個荷里活國際巨星，係好出名嘅。最近都拍個電影非常之令到好震撼嘅。OK，咁嗰個荷里活咧喺我眼中嚟講好靚仔嘅荷里活嘅明星嚟嘅。咁啊嚟咗香港。咁嚟咗香港咧就去咗一間好大嘅 boutique。咁啊好大嘅 boutique，咁啊 boutique 就好多牌子嘅。咁啊閂晒啲門，咁閂晒啲門咧係咩咧？係唔信有人打電話。唔能夠俾人知道出現，點解？因為即係太多人震撼㗎嘛。OK，係咪？咁第二樣嘢就係亦都唔想俾人知道，睇嘢嘅時候騷擾㗎，係咪先？唔係，我估同埋有時呢啲荷里活巨星佢真係啲代言咧，好尷尬㗎嘛，巴閉㗎嘛，咁樣講佢。唔係啊，即係你係幫法拉利代言，你無端揸架林寶嘅啫，買架林寶點咧？即係咁樣。係啊，咁啊當然啦，應承哥唔可以開估啊。係。咁啊呢個入去之後咧，竟然發現咗一樣嘢喎，就係哇！竟然佢咧就入到去咁多隻牌子，佢唔係揀 PP，又唔係揀 AP。不過佢依啲級數，佢應該 PP、AP 撈，即係隨手可得啦。彩虹有彩虹，你可以咁講，係咪？佢反而佢揀啲佢揾唔到嘅嘢噶嘛，可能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又唔買勞力士喎，佢唔使啦。好啦，咁可能。佢好多勞力士嘅話俾你聽啊！一定。咁啊之後咧揀咗隻 brand 出嚟喎，咁啊咩 brand 咁啊好奇啊！原來一隻 brand 係我都好中意嘅，就係山道士投資咗收購咗嘅Parmigiano Gianni。咁啊Parmigiano Gianni咧，咁啊其實老實講啊，佢擁有6部定7部咧個 CNC 機，佢係全個瑞士唔知總共係7部啊，佢擁有咗唔知5部定6部。係佢控制，因為佢嗰時係做機芯啊，即係 OEM 俾人哋嘅。OEM 俾人哋，咁啊幫人哋 OEM 嗰啲機咧、機芯啊，或者嗰啲拍子嗰啲嘢。咁佢又真係簡單到咧，連皮帶又自己做，跟住之後機芯咪自己做，機殼係自己做 casing 自己做。古仔同 AP 一樣喎，又係用機芯起家喎，由螺絲起家。都啱嘅，但係PP 好似唔係自己皮帶嘅，唔係自己做嘅，都係翻貨翻。有時你做唔到咁多樣嘢噶嘛，或者人哋做成都平自己。咁但係佢哋全部自己做啊嘛，咁佢一條龍做。咁但係有問題喺度啦，因為嗱今集咧我定Parmigiano Gianni咧嗰個老闆咧都會睇到嘅，留意我啲講一啲嘢嘅，因為講佢個 brand，我嚟緊又要睇廠啊嘛，睇間廠啊嘛。咁啊過去欣賞下佢哋咁多好大好多間，佢好多間廠㗎，一忽忽咁樣，因為收購翻嚟㗎嘛，即係個產業鏈。係啊，產業鏈收翻嚟。咁有自己嘅酒店喎，大佬帆船酒店好靚㗎喎。咁啊，第一個機會影到啲景啊，話俾大家聽下咯。
佢玩錶係因為第一啦欣賞啦，第二咧嗰啲中意玩錶嘅啲老闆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咧呢個世界咧啲人咧就老闆嚇，係投資者啊，係啲錢咧就係多得滯咧，就會買啲藝術品，係畫啦，係咪古玩啦？係啊，啲歷史嘢啊嘛。未去到我呢個級數，未去到。係有嘅，不過你有時撈嘢，你又唔係掛住去買股票啫，係都玩 hedging 嘅啫。咁佢哋當係藝術品噶嘛，所以錶咧唔係睇時間噶啦，而家講清楚先。所以有時啲錶咧有啲唔準咧，好正常嘅，由得佢啦。你攞嚟裝飾或者攞嚟欣賞嗰啲工藝啫，係跟住投資價值喺度。咁當然啦，如果準就更加好啦。即係好似你啱啱訂啫，係啦，你訂啫。咁嗱，我又講翻我哋呢個錶啊嘛，周流時咁啊，咁啊呢個 Parmigiani 啊嘛，咁 Parmigiani呢個 product 咧係乜個 brand 嚟㗎？咁但係佢就幫人哋做咧，隻 brand 嘅大牌子，隻都係好受歡迎。哦，於是又覺得咧，我唔甘心啊，係啊，我唔甘心，係啊，咁啊自己做出嚟，但係咧，真係又唔能夠好出眾喎。咁你話又唔可以同人講話，我幫邊間做，我幫嗰間做，因為簽晒 confidential agreement 啦。咁你當然一定㗎啦。咁你諗下佢二手價咧，就反而又唔會話好。即係幫你包你賺錢啦，簡單嚟講。咁你又要識欣賞嘅人先會買㗎嘛。咁你唔識欣賞，你為咗賺錢嘅，咪勞力士。嗱，有咩吸引你咧？問題呢度啦。當你去到另外一個角度，其實我諗緊買一隻錶咧，係唔係因為投資純投資？嗱，呢個你嘅同我有少少唔同啊嘛。係啦，同你 fundamental 最唔同啦。你最緊要咧就係買股票賺到錢，買翻隻錶更加要賺到錢。係啊。咁我對 brand 唔認識嘅，當時我第一隻。嗰時有一個咧意外咧就買一隻，嗱我講咗好多次啦，因為今日咧我特登着件黑色衫咧就係襯翻呢隻黑色嘅錶嘅。嗱，呢個唔係黑色，當你喺晚黑嘅燈光下咧，你會望到落去咧就似黑色，咁啊所以襯衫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深黑色。實際上喺陽光咧或者燈照下咧，嗱我攞個燈照下，咁啊佢咧係一隻咧。係藍色嘅。哦 ，OK。你睇我遠睇，我依個角度睇都似黑色喎。係啊。嗱，知我係藍色。佢係藍色嘅，佢係藍色嘅紗金。咁呢個錶咧就其實好靚嘅。呢個錶當然係優點咩咧？係 unisex 嘅喎，藍又得，黑又得，綠又得。但係幾大啊？好似43mm嘛，44啊？冇。睇落去幾大喎？其實呢樣嘢好似係40mm嚟嘅。係啊。咁同埋一樣嘢好輕嘅呢個錶，因為佢本身咧。嗱，我睇翻下幾重下，攞個磅仔重先，掃出嚟俾大家。咁呢個錶咧輕身啦，同埋咧佢69個 gram 嘅啫，69個 gram。咁呢隻係 Rose Gold 嚟噶嘛？咁呢個 Rose Gold 嘅錶咧，第一件事我當時睇咧就好靚仔喎，佢打磨好靚，打磨好靚。咁啊加上咧佢入邊咧係白金妥嚟嘅。係啊，咁啊呢個珍珠妥咧，又覺得咧就好靚仔嘅。咁與此同時咧，當然啦，其實呢隻錶咧就當年係2016年㗎嘛。咁啊16年之後，佢係出嚟嘅時候咧，就係一隻限量版特別版嚟嘅。咁啊仲要 special edition 嘅。咁啊錶我就中意 edition specially 靚㗎。咁隻錶得限量99隻 ，suppose 咧係99隻。但係我就揾官方咧，到而家佢自己咧，佢都唔知道自己出咗幾多隻，即係好似法拉利 F40，可能唔係99隻，可能出咗停咗，可能佢突然之間就加入單，咁我又唔知，因為呢個錶咧其實當時嚟講咧，早有黑 number 㗎，好似又冇喎，唔係好過喎，冇寫 number， 因為其實呢個市場咧嗰時咧佢話嘅時候咧係唔講。係啊，咁保留自己啊嘛，好生意咪整多啲咯，唔好生意咪算咯。喂，但係呢個 brand 嗰時好早期啊嘛，咁 Parmigiani 個 brand 都好多人都唔識嘅。咁你賣唔賣到都未知。咁佢又有碎石喎，咁個碎石裏邊咧加埋有60幾份。係啊，唔夠一卡，OK。咁啊碎石圍住，咁啊閃閃令㗎，戴上嚟。但係嗰個年代應該唔係咩咯喎？嗰個年代應該都仲係真石喎，唔係 synthetic diamond。一定係真石，呢個真嘅碎石嚟嘅。係啦，同埋佢又反而佢要求係咯。Natural diamond 佢又要求都好高嘅，咁咪執。咁當然啦，你金沙嗰個呢個咁樣嘅黑色嘅呢個嘅玩法咧嘅時候咧，佢能夠做到個一齊用啊，一路燒啊，嗰時產生呢個效果咧，我都覺得佢咧做得佢幾靚嘅。係個 dial 燒得唔錯。係啊，幾靚嘅。咁當時又唔係好多人識喎。好啦，咁呢個錶咧亦都係講緊啦嚇，total 粒咧就係84粒啊。84粒嘅碎石圍住佢，咁我照過啦，咁咪靚仔仔啦。咁呢個咧就係 PF702啊，係咯，佢 PF702。咁 suppose 其實如果正確嚟講咧，個 size 準確咧係39。OK。咁我又冇研究咧咩叫 nut to nut 啊啲乜嘢噶啦。咁佢厚度都係8.4。係。咁8.4。咁我覺得呢個薄身，咁啊加埋鱷魚帶。咁呢個喺個
某個程度咧戴上咧喺啲着西裝啊、襯西裝咁啊唔錯。不過我又真係好老實，我麻麻啲皮帶嘅，係啦，我都係我中意嗰啲金屬，我中意金屬，係中意金屬。洗手啊，我哋成日係啦，你洗手嘛，醫生要成日洗手做手術啊嘛。好啦，咁嗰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另外咧，呢隻錶咧當然啦，山道士好有錢啊嘛。不過咧，Hermes 係入咗股喎。Hermes 入咗股，咁所以咧。係咪攞佢個機芯嚟啊？因為佢幫佢生產個錶啊嘛。哦，係。咁啊，呢個一定係有關係。咁查到嘅網上我都唔係都爆咯。係。呢條咧係 Hermes 嘅皮帶。OK。原裝皮帶。我唔怪之咁軟熟啦，先戴上手。原裝皮帶，咁啊問題就呢條皮帶我想買一條8000幾。嗱，咁啊掉翻轉喎，我覺得嗱，如果鱷魚皮8000幾蚊，咁啊公道過嗰啲窩屋嗰啲膠帶啦。哇！嗰啲快拆膠帶我唔敢講啊，但係都買條帶都幾肉赤嘅話，係咪啲8000人好似？賣油仲貴啦。賣油都貴嘅，係覺得貴。咁呢隻錶咧，我就自己睇下呢隻金啊嘛 ，Rose Gold 嘅錶。咁我就戴隻錶嘅時候咧，着黑衫啊，當然襯下西裝，黑西裝心。係 OK 嘅，OK 嘅，先戴。grand 㗎，咁同埋咧簡約2支針夠㗎啦，唔使戴3支針嘅，因為咧3支秒針咧而家有啲係多餘嘅，咁睇時間唔使太準啊嘛。其實算啦，戴呢啲錶其實都睇時間，係嘛？睇時間去睇手機嘅。好啦，問題呢個隻錶咧，佢又幾準嘅喎，又唔差嘅喎，即係幾深好啦，佢又唔差嘅喎，加上咧佢打磨又 OK 喎。OK，好打磨咧，抵個打磨真係。嗱，佢呢個打磨咧都冇呢一個，即係佢而家近代啊，因為呢隻錶係10年前啊嘛。係。咁近代嘅錶咧，佢嘅打磨咧，佢用緊一個新嘅一個紋理嘅。OK。你會睇到個 Tonda 嗰集錶咧，就知道嗰啲紋理，個打磨嘅唔同咗，係好難打磨嘅。如果要講打磨咧，慢慢可以再分享下。打磨我自己作為個最 layman 普通咧，你問我話啲反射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即係咁樣反光嘅話，可能淨係有個 close shot 咧。其實啲都好靚啊。同埋佢嗰個 pattern，佢倒角打磨做得好喎，倒角打磨真係好攰，真係攰。咁好啦，咁都係咁講啦，我就自己睇翻，有時咧我又攞翻啲鏡嚟去執一執佢啦。佢會有時呈現咗啲反射嘅光澤咧，折射咧係好特別㗎。呢隻錶好啦，喺阿醫生嘅角度啦，不如咁啦，我哋講翻呢隻錶啦。呢隻錶就係佢嘅沙金石。因為我有時帶出去咧，就會覺得咧沙金石咧好靚仔㗎。係。咁 Parmigiani Giuliani 咧就以前咧，因為佢個名咧好鬼長，因為個 watchmaker 啊嘛。係啊。個 watchmaker 個名就係咁鬼長。咁好啦，由來而家就最新嘅 CEO 咧就進場啦。咁個 CEO 咧以前係 Bulgari 咁樣過檔㗎。OK。咁過檔請咗過去之後咧，就開始改變咗佢個風格。係。咁嗰個風格咧就係從以前咧嗰個名咁長咧，就改咗個叫 PF 個 logo 簡簡單單。咁啊覺得咧更加好似咧即係好似 AP 咁樣啦。我要整個 PF。簡約係啦 ，OK。咁啊，就算係你揾 PP 都好啦，係啊，咁都係成個 full name 噶嘛。係。咁佢咧就以前就學翻個 full name，咁而家就轉咗個 PF。咁 PF 幾好嘅，簡約啲。係係係。咁個新錶咧，佢全部用呢個方法嚟編成。即係 even logo 都係 PF。係啊，變咗 PF 啦。咁其實你睇到之前都有嘅喎，你睇唔到呢個 logo 啊？哦，見到，係喎。以前佢嗰個扣咧都係用 PM 嘅。OK。係見到。咁 PF 嘅，咁佢 PF 都好啦，咁佢又覺得 OK 嘅，咁啊嗰啲靚仔嘢搬咗落去，係即係仲好啦，更加簡約啊嘛，咁啊變咗你個機嗰個即係我意思話嗰個 dial 咧，你會睇得更加多啲咯，係冇遮住咗咯，而且你睇唔到串法嘅，太密啦，太細啦，係啱。咁但係我啲朋友仔咧 collector 咧就唔係喎，佢又話覺得以前個名先覺得夠 grand 喎，係又話佢覺得好似覺得比較有個瑞士嘅傳統嘅鐘錶藝嘅特色，都係個喎。點解咧？上次嗰個 AP 個 RM 都話，張生你睇下，嗱呢一款咧自有嗰個 AP 嘅全寫嗰個 logo 㗎咁樣。嗱好老實，我自己買錶我又好少睇呢樣嘢，你睇唔睇啊？好少睇嘅。我自己唔睇咯，但係即係好似有啲人啦，即係嗱呢個，我覺得係 personal preference 嚟嘅。有啲人好似咧。架 Benz 喂2025年款2024年款咧，嗰個眼燈改咗少少啊，個車頭燈又改一啲啊，嗰個鏡眼燈咧大咗少少，細啲佢哋會睇啲嘢。就算 Patek 啊，或者即係 PP 啊，你都唔會講 Patek 啦 ，Patek Philippe 啦，俾你講就係話俾你聽，由頭到尾都係講 PP 啫嘛。係，喂，講真 AP 我都噏唔出個名咧，do 係啊，咁都係正常嘅。咁呢個咧就都係簡約嘛，都算好噏㗎啦，講真。係，即係佢都唔係 full name喎，你呢個只不過係。下一節仲有喎，仲有 F 喎，係喎啱喎，所以呢個佢就係佢轉咗簡單版係好嘅。咁睇落去個 pattern 真係靚。咁話有 Rose Gold啦，係咯。咁啊750啦，咁但係你嗰時我幾時啊？咩年代啊？不過你有2-3年前啊，3-4年前啊。
都有3年啦啩，唔記得。3年前嗰時應該都要，但係初買都冇犀利啦，應該25-30咯都要。咁上下啦。反而而家幾好喎，佢而家有個 warranty 咧提升咗喎，5年 warranty 喎。係。咁5年 warranty 咪都幾好啊，咁咪得閒咪攞去賣油咯。啱。係啊，咁而且我覺得佢即係好有 heart 啊，咁做呢隻錶。咁所以咧兩隻 brand 我好中意嘅，一個Rolex Frame，我Rolex Frame 我係好中意嘅，但係唔係好多人欣賞。咁我兩間 Rolex Frame 同呢個 Parmigiani 去係嗰個產量咧，邊個多啲啊？嗰個 AP 個即係個 AD 個產量咯，邊個大啲咧？你講呢隻同埋 Rolex Frame 嘅？應該Rolex少啲，少啲，因為間廠實在太細間啦。Rolex呢間公司係一間比較細嘅。係，但係咧就老實講，唔係真係有太過好多人欣賞到啦。呢啲係咯，要時間咯，要 build up 咁 Michael 我中意嘅嘢咧就啲冷門嘅嘢啊嘛。今日咧我分享呢隻錶咧，原因係真係中意佢，同埋好大。佢嗰個香蜜絲皮帶真係好貼手，軟熟，係啊，好軟熟㗎，好大㗎。咁呢個咧就係我想講，仲有呢隻錶戴起上嚟咧好 balance 㗎。OK，咁戴起上嚟就唔會話俾你聽有啲咩嘅。感覺到揈啊、剩啊啲嘢都貼口，係咪？嗰個襯衫一流，所以今日咧就襯黑色衫，係今日深色嘅衫。好啦，今日呢集咧就講到少少嘅我哋嘅 Parmigiani，就係延續我下一集咧就會講下我其他嘅 Parmigiani，因為由唔認識開始唔中意，諗下唔想買，就跟住就追翻一啲佢嘅 Parmigiani嘅新嘅 product。OK。咁啊，多謝大家啦！咁啊，最後咁啊，亦都支持啦！我哋呢個新嘅頻道啊，呢個商標導航2.0，唔係商標導航啊，商標導航2.0 Business Talk 嚇。咁啊，中意啦！俾 like 咧就原因係咩咧？我知道咧，原來呢個 topic 咧你啱聽嘅，咁啊唔啱聽都冇辦法啦。咁講咗咯，唔啱聽應該都聽唔到呢度啦。第二咧就訂閱咧就咩咧？多啲人知道究竟啱唔啱睇啦，嗬。咁啊，第三個分享咧就係咩咧？識玩錶嗰啲啊，或者中意啲唔同嘅 brand 嘅錶人，或者中意經濟咯，係啊，中意經濟啦。咁我啊中意咧就係講下啲唔同嘅嘢啦，同埋啲商業上嘅分享。係。咁啊，亦都希望下次再見到大家啦，好嗎？好啦，好啦，再見，拜拜。